Hello。咦，係啦，我 Eric 阿 Fat，啱啱咧我哋又聽一啲有關於 data mining 嘅資料，但係我哋仲想知多啲，其實 risk management 係讀啲咩㗎？其實咧 risk management 咧所涉及嘅範圍都好廣泛嘅，就例如 credit risk、operational risk 同埋 market risk 嘅。咁而 market risk 咧就係透過分析影響市場嘅因素，就例如有資產價格啦、利率啦同埋外匯等等嘅。咁就從而可以監測市場嘅財政狀況啦，同埋風險分佈情況嘅。我哋呢個 RM course 咧係用 RM models 嚟計算一下風險同埋回報嘅，呢個 course 都幾實用下㗎。咦 Riskman Project 係做啲咩㗎？其實咧主要分為兩類嘅，咁第一類就係 focus 喺 qualitative 方面嘅，咁就俾個例子你哋聽啦。咁就我哋可以透過深入分析過去有關風險管理嘅世界大事，就好似2008年嗰陣時嘅雷曼兄弟倒閉啦，咁就會觸發咗金融海嘯。嗰次嘅倒閉咧就係銀行界引發連鎖反應嘅，咁世界各地嘅銀行都面臨財政危機，咁要透過集資嚟滿足翻中央銀行對銀行嘅資本嘅要求。咁我哋就可以透過 RM project 呢樣咧，咁就去分析翻呢件事有咩地方係不足嘅，咁就從而可以避免呢件事情重新發生。咁第二類就可以 focus 喺 quantitative 嗰邊嘅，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啦。咁假設我哋有一筆錢可以喺 stock market 度投資，我哋可以透過唔同資產組合嘅風險同回報嘅關係啦，再嚟揀一個合適嘅策略。就例如我哋可以用 CAPM model 嚟計算一下回報啦，用 value at risk 嚟計算一下風險等等。咁其實 Riskman 係同統計有啲咩關係㗎？ Riskman model 咧其實要用翻好多統計嘅方法嘅，咁就例如有啲 mean 啊、standard deviation 啊、correlation 同埋 value at risk 嘅，咁就可以用呢啲數據咧就嚟計算翻佢嘅回報、風險同埋計算最大嘅可能損失。咁所以如果你諗住日後去做翻相關 RM 嘅工作咧，咁就一定要呢啲統計知識先得㗎。咁聽落去都幾有用。咁我想知道讀完呢一科可以點樣幫我哋揾工呢？其實好多大公司都着重風險管理，需要呢方面嘅人才㗎。自從美國次按危機同歐債危機之後，政府同埋監管機構都提高對風險管理嘅要求。除咗銀行之外，保險公司、對沖基金同埋投資公司都有風險管理嘅團隊㗎，所以市場對 risk management 嘅需求係不斷咁增加緊。好多人都想做有關 Riskman 嘅工，咁樣其實我哋點樣先可以喺呢個行業突圍而出，令到大公司請我哋呢？其實你哋可以報一啲專業資格嘅考試，就例如 Financial Risk Manager 簡稱 FRM 啦，同埋 Professional Risk Manager 簡稱 PRM 啦。咁我哋呢個 RM course 咧都 cover 咗一半嘅 syllabus。而家好多金融嘅工作都需要呢啲專業嘅資格啦，考咗呢啲專業嘅資格，令你喺市場更有優勢，入大公司自然會易啲啦。係啊，其實如果你哋 pass 咗一啲關於 Riskman 嘅專業試咧，就好似 FRM 啊、SARS 啊等等嘅考試咧，咁我哋 department 都會提供翻資助俾你嘅。咁我哋知道 MS department 裏邊啲老師咧，其實都有 FRM 同埋 PRM 嘅專業資格嘅。咁仲有啲 professor 咧，其實係專門做一啲有關 Riskman 嘅分析啦，同埋相關嘅 research 嘅。咁就所以你哋有啲對於 Riskman 有咩唔明嘅地方咧，其實可以去請教翻佢哋㗎。多謝你哋今日詳細嘅分享啦，我哋會俾心機讀書，為將來嘅路做好準備㗎啦。